所有值錢嘅嘢攞出嚟報關。如果查到出嚟，沒收貨物兼10倍罰款。攞支人參出嚟報關。阿爸，佢支人參攞嚟報關，起碼50個大洋啊！係啊，不如咁啊，綁喺個褲浪度，偷偷地過去。唔係啊，少爺，計我話綁喺老爺嘅褲浪裏邊，咁啲人當佢老人家小長氣啊，咁咪唔使手咯，係嘛？啊，呢條橋咧真混帳，行唔通。你兩個成日諗埋啲呃神騙鬼嘢。咁啲北洋軍告私設關卡，苛收雜稅啦。呢個世界有好多嘢都唔公平㗎啦，不過出門在外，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報關啦。哇，咩人咁巴閉咧吓？係咯，咩人啊？乜你唔知啊？英國領事嚟嘅，有特權㗎嘛。俾心機做人啊！但係你做咗個領事，去到邊都唔使打稅㗎。哇，唔使打稅咁咪幾好喎！喂，哇 clumsy fool！ 你做咩啊？佢俾人逼啊！唔好意思，對唔住啊。少爺啊，你有冇搞錯啊？你成包人參俾晒人啊？得㗎，咁啊唔使打稅，陣間仲要攞翻啊嘛。哇，咁我就要打到個金㗎啦，係咪？咁我可以冚唪唥塞晒入去咯。咩事啊？佢發羊吊啊！幾位重？唔心啦！講人！阿爸，我幫你打稅先啦，嚇！你唔好逼啦。好，你去。打完鬼就走你啊！走，翻屋企，快我！少爺，接唔住啊！馬騮真係發現，打佢行嘢嚇，見我嚟夾親人就唔好啦，知唔知啊？你唔記得咗啦？所謂猛虎不及地頭蟲，窮寇莫追我教過嚟㗎啦。但係佢打你荷包喎。冇損失咪算咯。你要記住啊，做人最緊要就係得饒人處且饒人啊嘛。記住啦，一時唔記得咗啫。呢部唔算，係舉手不回啊！咁我冇死噶咯喎。有嘅，你諗下。誒，阿爸，呢棵樹啊，哇，好大棵啊！你睇下。有都過咗啦。諗真啲，當書得唔得？有企嘅。有咩？我睇唔到啊。好似啊嘛，咁都接唔到㗎，唔好意思啊，老先生，我幫你㗎，小心啲啊！唔該。諗掂未啊？行咗咯。捉人幾啊？我唔夠你捉啊！呢
呢啲嘢咧，我覺得唔啱你食嘅，不如我落去買燒鵝髀俾你食啊！一陣間有人攞上嚟買㗎啦，我定啦。但係左髀咧就要落下邊買先至嚟㗎嘛，少爺。係啊係啊，你兩個想落去行下啫嘛，使乜諸多藉口啫？你行啦。誒，記住唔好生事啊嚇！開車前翻上嚟啊！唔該謝謝，係唔該謝謝嚇。呢度幾多等啊？啲雞鴨同人一齊坐嘅，唔怪得知咁鬼臭啦。喂，簡直係另一個世界。So what's the weather？不過天氣真係幾好啊！原來呢度就係頭等。唔怪之咁多鬼佬坐啦。你哋兩個做咩啊？揾朋友。你哋兩個會有朋友入？係啊有啊，係啊，有都唔入得，睇下先得唔得？睇都唔准睇，走。再唔走咧，拉晒你哋。少爺啊，咁點啊？再諗辦法入去啦。少爺，咁而家點啊？睇住我哋。走！出去！對唔住，你打人！仔仔，喂走啊！喂，做咩？你走啊！喂，你偷嘢定打人？你個中國咩話？你走啊！我有嘢同你講。第一，我唔係走狗；第二，我已經放你一馬噶咯噃。使乜你放我一馬？我會輸俾你咩？
呢個打不死，你到底想點啊？好簡單啫，向我道歉得啦。道咩歉啊？梗係要道歉啦，正話誤會晒我啊！好啦好啦，對唔住啊！係咁算你啦，俾佢打翻包。哎呀，你閃唔算噶？你有本事咪打咯！唔好話我蝦你老人家。嚟！醉拳係嘛？梗係啦，喂，你以為我暈啊？好，埋嚟，過嚟，過嚟啊！過嚟啊！好，等你醉完先啦，啊！蒙古口私人敬酒，切喺你生出做，呢招叫乜嘢？漢中離譜情，未見過你。先嚟吧，擒換幾空。寒霜子吹簫，哒哒哒哩哒滴滴哒，哒哒哒啦哒滴滴哒。呢招又咩追我沙場，唔使驚，起身啦！呢位壯士啲功夫都唔錯。年青人，你啲功夫都唔錯，不過你啲醉拳就冇得頂啊！唔係噃，係你啲醉拳冇乜力啊，打唔死人噶。咩話？你話我啲醉拳打唔死人，咁要再領教下啦。喂，你冇時間噶咯？咩冇時間？我年青力壯，大把時間。喂，火車開啦！關我咩事啊？火車中意開咪有佢開。咪走啊！火車開。捉唔到先，兄弟嚟啦！睇隻手邊啊！攞翻你自己啲嘢啦！人生點啊嘛？冚埋起身，攞啲行李落嚟檢查，檢查，快啲快啲！起身啦起身啦，冚埋起身！喂，起身啦！哦，早晨。請問咩事？英國領事唔見咗嘢，係人都要搜查，查佢哋，查佢。係，攞啲行李出嚟檢查，快啲，攞嚟睇下，嗰啲咩嚟㗎？唔知啊，紅膽啊！嗰盒咧，攞嚟睇下，快啲啊！人參啊！嗰啲咩嚟㗎？鹿腳筋啊！鹿腳筋，我嚟睇下，係紅膽。你睇咗啦，睇個盒啊！啊，你後邊個盒啊？嗱，嗰盒啊！邊盒啊？咩啫？睇咗咯，真後邊個盒啊！啊，快啲攞出嚟俾人睇啊！冚唪唥都係藥材嚟嘅。打佢，打開佢啊！長官，佢係我朋友嚟，做正當生意，佢都冇離開過，我諗唔洗手啦。啊，你係邊個啊？啊？你憑咩話唔洗手佢？小心，對唔住。佢老豆係東北嘅督軍。嚇？佢老豆係督軍，呢度係佢嘅地頭，
咁湊下一卡啦，手前面，手前邊。睇唔出呢個後生仔都幾巴閉嘅噃。係。飛鴻，你要學下人哋啊。哦。嚟啊，擺翻好支心先。哦。你呢個咩話？皇大嘅弱勢等於英皇嘅皇冠。呢度所有嘢加埋都唔夠屋企珍貴。大英博物館嘅館長同首相係好朋友，我應承過佢哋要將中國皇帝嘅權威象徵玉璽擺喺大英博物館。我唔理你哋用咩方法，都要揾佢翻嚟。Yes sir， 你放心，我知邊個攞咗。等咩 ？Yes sir。阿 John 啊，港鐵廠啲工人唔肯加班趕火，你諗個辦法好嗎？冇問題，我會派人去搞掂佢哋噶啦，佢哋一定會聽話開工嘅。咁去啦去啦 Yes sir。唔好講咁多嘢，唔知俾錢，俾錢啦！睇正嘅腳個落下彩路，多謝。呢招反彈啦，行開有排望啊！我哋仲未俾喎，輸鬼咗好多啦，咁上數啦。少奶，老爺翻嚟啦！老爺翻嚟啊！老爺翻嚟啦！老爺，嘿，做咩咁耐先開門？我喺入邊聽唔到。老爺，你翻嚟啦？路上辛唔辛苦啊？麻麻地啦，繼續啊。哦。細媽，唔好開台啊！開你個先頭。我話過幾多次啊？我唔喺度，冇收街證啊嘛。哎呀，老爺，又係你話噶嘛？醫者父母心啊嘛，人哋得翻半條人命，唔通我見死不救咩？我唔救你都鬧我啦，係咪？哇，佢哋唔輸好多。係啊。咁使唔使我幫手啊？唔使，啲女人病我搞得掂噶啦。阿飛鴻啊，你出門咁耐，裝住香俾你阿媽。哦，洗手就好裝香。美少八婆。老爺，啱批俾少爺上香。係。盆栽有冇淋水啊？有啊，淋咗啦。細媽，籌碼邊個㗎？喂！哇！飛鴻啊！你喺度做咩？冇嘢啊。仲唔上香？哦。走啦！個就等我㗎。咩嚟嘅啫？喺我張凳度梗係我㗎啦。做咩嚟？講去邊啊？記得下次嚟覆診咯喎，一定啊！記得啊！陳老闆，黃師傅翻嚟啦喺入邊啊！我託佢買嗰支參，唔知有未咧？啊有噶啦，入去坐。老爺，陳老闆嚟攞參啊！開，陳老闆，你嚟攞參？你做咩？陳老闆嚟攞參啊嘛？係啊，我知，快啲去啦！嚇，陳老闆，你支參買得好大啊！你坐下先，我上完香先同你傾下。隨便啦，黃師傅。陳老闆，你坐下先，我斟茶俾你。唔該，黃師傅。喂，你去邊啊？老爺知道唔見咗支參啊，我實死梗噶。唔會㗎。你嚟做咩？細媽，過嚟啊！過嚟啦，快啲啦！今次死啦，細媽！合人生個火車俾人換咗啊！哦，雞骨草你死梗啦！嗱，咁點啊？細媽，幫下我哋啦！咩啊？幫忙啊！嚟緊啦！你要斟茶俾陳老闆先啦。去啦，我斟茶，去啦。
咁佢係斟茶，咁我做咩啊？喂，我後邊有咩？有條樓梯，樓梯上面有咩？有個藥倉，藥倉入邊有咩？有個箱，咁箱入邊有咩？啊，人參啊！多謝師母。毒藥啊！咁即係點啊？死咗佢！哎呀，你唔好再玩我啦，師母。等我出馬。唉，陳老闆，嚟，唔該。飲茶。阿爸，有杯茶。陳老闆，哇！呢支巨嘅咧，呢只係罕有品種，絕世奇珍，超級無敵，千年難得一見。整法好簡單，煲水，成支抌落去，煲足佢3日3夜，煲到佢出汁。我包保你食咗佢之後，青春常駐，滋陰補腎。你攞個蘿蔔出嚟做咩？蘿蔔？你話佢似蘿蔔？乜你知唔似人參咩？唔似。我就想話俾大家聽，呢個叫蘿蔔，仲係一個大蘿蔔。佢係人參嘅大敵，補品嘅克星，勢不兩立噶。食咗人參3個月之內都唔可以食佢，明啊嘛？咁咪得啦。陳老闆，我內子真係想得周到，搵個蘿蔔俾你睇，驚你未見過。佢提醒你3個月之內絕對唔可以食蘿蔔。真係唔似人參咩？少爺，唔好啊！唔關我事嘅，真係關我事啫。飛鴻，呢度做咩？真係唔關我事嘅。四伯，似唔似啊？似啊，好似啊，叻仔，喺邊攤翻嚟噶？阿爸鋪金枝玉葉啊！仆街啦，入埋交個數啦。好啊！喂，快啲入嚟啊！我幫你頂住吓。喂，你有冇事啊？喂，有幾次喎？似咧。飛鴻老豆啊，你過嚟啊！啊，對唔住啊，隨便。咩事啊？嘢？做咩鬼鬼祟祟咁啊？有啲嘢我想同你講咗好耐噶啦。咁嘅，飛鴻都咁大個仔啦，佢會寂寞噶嘛？咁又點啊？你有冇諗過？陳老闆，成家立室，你知心仲濕嘅？係啊，啱啱出土噶。我阿爸佢好辛苦先幫你搵翻嚟噶。我阿爸仲話呢啲係野山正人參，3日之後先至可以食，要擺米缸啊。以為有個細妹或者細佬呢啲咁嘅咁咧？嘢，遲啲先再講啦。唔係啊，係啊，你師傅6阿彩生日啊？啱啱先過咗啫嘛。出年又生日噶啦嘛？出年至算啦。唔係咧，唔係咧，你仲有啊？人參中意聽心跳嘅，所以應該擺心口，咁樣近人氣啊嘛。記住啦，3日之後先好食啊！嗱，聽日記得去開賑災扶貧會咯喎。師傅啊，我走先啊！哦，你睇嗰啲人參啊嘛？睇過啦，滿意嗎？滿意，好滿意。等我送你啊！等飛鴻得啦，唔使送啦，走先啦，再見啦。好聲行咯喎。謝謝係啊，文團嗰邊咧想話請你做終身教練啊。我咪應承咗佢哋咯。我咪就想同你講嚇。陳老闆走咗啦。你又想講乜嘢啊？哦，我係想話，係咪應該叫佢哋資住30年上期俾我哋先？哎呀，你攰噶啦，入去休息啦嚇。係老闆。哇，咁我咪要好長命。不過如果文團真係肯支30年上期俾我嘅，咁啊幾好喎。喂，做咩放苦面㗎？我驚阿爸見到棵盆栽啊。扯好易啫，連盤都等埋佢咯。不過仲有一件事。咩事啊？如果陳老闆翻去真係食一棵假嘅人參，咁佢個頭會復下啦。希望佢真係等3日啦。喂，仲等收工，送完咖啡咪去咯。喂，我得啊，我個爐就識啊，加啲火啊。冇問題。睇住啦。喂，夠鐘收工啦，去打鐘啦。使乜咁心急啊？送完咖啡就去打鐘。收工。喂，打鐘開工。你係？係啊，我係新嚟嘅總管，我叫你打就打，打啦。
喂，學生，你做咩喺度亂咁打鐘啊？擦鞋擦懵咗啊！阿強哥，係呢位新嚟嘅總管叫打鐘開工㗎。冇錯，間廠夜晚冇人開工實在太浪費啦，所以要加班，每晚加4個鐘，直落1個月，明白未？咩話？加個月班？大家唔好嘈。好，史密夫先生，如果你肯應承俾加班費我哋一定願意做嘅。啱啊！加班津貼有咗啦，你哋嘅伙食同宿舍我哋都冇收你哋錢，咁淨係當如加班津貼，明白未？史密夫先生，我哋一入嚟已經講明㗎啦，食住係免費嘅，除非俾加班費，如果唔係我哋全部唔開工，係咪啊？走，喺度！我一嚟做，你哋就唔肯加班，咁即係唔俾面我啦！我哋唔係唔俾面，我哋講道理啫。開夜班唔俾錢，你撈埋我份啦！走！唔准走！你唔准走啊！全部同我翻埋位做嘅，全部停手！阿強！開唔開工？仲敢唔敢唔加班？肯定你好嘢。嗱，我冇講錯啦啩？點到佢哋唔做嘢啊？慢慢都俾佢哋嘈到發惡夢，有冇辦法買咗嗰笪地？嗰笪地係寶芝林嘅，問過佢哋幾次都話唔肯賣。豈有此理！諗個辦法趕走呢班仆街。係。咁辛苦，點解唔揾到個人幫你手啊？喂，你話係咪啊？係啊！揾咩人幫啊？嚇，女人有邊個好似我咁夠膽劏蛇啊？男人就無謂啦，劏埋都唔夠俾人工佢啊，都係一個人好。啊，講得啱喎。話時話喎，女仔冇個男人照顧，點都係差啲嘅。啊，唔怕，我教功夫俾你，起碼可以傍身。我中意醉拳啊！醉拳冇用嘅，邊打得㗎？今晚嚟沙面，我教你瓜哨插菜你佛啦。唔制，我都係中意醉拳多啲。係咩啊？快啲做嘢啊！你叫咩啊？咁多人企喺度等話語，你哋死㗎？啱未啊？要幾多啊？呢幾話醉拳會打到菜你粉，我黐。喂，蔡師傅，居然係啊！一斤魚肉就碎，一邊魚腩，手啊！唔該。魚腩要幾重啊？蛇膽可以吹風明目，咁老人家食係最啱噶啦。咁講到煲蛇湯咧就，多謝。飛鴻哥，喂，條蛇啊！哦，唔緊要，今日想要啲咩啊？冇，3款蛇膽，1隻山雞。哦，我幫你留起咗噶啦。唔該晒。魚腩要邊邊啊？哦，是但一邊啦，唔該。飛鴻哥，聽講你玩醉拳玩得好好噶喎。邊係啊？你幾時得閒啊？玩兩招俾我睇下。好啊。唉，今日唔剁唔肉啊！哦，唔緊要，我翻去剁啊。叫你剁就剁啦，即刻幫我剁1斤啊！飛鴻哥，你幾時教佢醉拳啫？講笑啦，醉拳冇用嘅，花拳繡腿嚟嘅啫。啊，黃飛鴻，呢個就最老實啦。係啦，點解唔叫蔡師傅教你菜你佛咧？菜你佛究竟打唔打得噶？我啲菜你佛啊，起碼打贏醉拳先啦。飛鴻哥，唔使理佢啫。咁你幾時得閒教我啊？阿芬，你話俾佢聽啊，
蔡李佛係咪好打過醉拳啊？徒弟仔，你哋話係咪啊？梗係啦，唔使講嘅。咁我要睇下係邊個啦。就係我嘅蔡李佛，打贏你嘅醉拳。黃飛鴻，如果我賣魚餐打輸俾你，你買嗰啲魚腩魚肉全部免費，我請。燦哥啊，講過嘅嘢要算數噃。啊，一定啊！蔡師傅，呢度人來人往，我驚拳腳無情喎。唔緊要啊，人多好做證啊！各位街坊，今日我賣魚餐同黃飛鴻比試武功，希望各位街坊可以做個見證人。嚟啊！唔使怕佢啫，陪佢玩下咯，又咪真打。仲唔出醉拳？冇啊！我同燦師傅不分高下，打成平手啫嘛。冇錯，李哥。燦師傅，燦師傅，阿媽，我嚟緊啦！阿媽叫我。唔該，第日玩過啊。你啲魚啊？燦師傅，啲魚幾錢啊？請你食啦。多謝晒。冇事啊，今日大家打個和咋。冇事啊，大家買餸啦。買餸唔使錢，係咪又同人打交咧？冇啊，最好咧，唔係你老豆有鬧噶啦。咁邊有錢買翻條心俾人啊？咪將你老豆俾我條鑽石鏈埋咗佢咯。吓，咁都得？咩唔得啊？唔係俾陳老闆寫啲假新聞，唔慌唔發聲啊！多謝細媽。患難見真情咧。佢就係領事館要揾嘅人。你哋跟住佢，我返去揾人嚟 ，OK？ 知道。黃奇英唔等錢使都唔會叫佢老婆賣嘢嘅，唔會㗎，知唔知啊？咁長氣，我知道都信嘢嘅。嗰度嘅災情真係咁嚴重咩？我啲省份有名天無三日晴，地無三里平，平時都做唔到嘢，今年仲冇雨落，有咩辦法唔慘啊？聽我師友話，嗰度有啲人窮到啊，一家人得一條褲着㗎咋？得一條褲着，咁邊度着啊？哦，邊個出街咪邊個着咯。唔好意思，你遲咗。你遲先嘅。黃師傅，少攞嘢。你唔係約咗我去愛皮西餐廳咩？係咩？又開台啊？吓？唔係，同你搞扶貧嗰啲嘢啊嘛。哦。你唔係同我一齊去嘅咩？差啲唔記得要搵埋魚撐捐錢啊！係咁，唔好遲到啦，你哋仲唔快啲去？走先啊，再見啊！唔好搞事啊！得啦。你哋帶人嚟。哦，既然人齊啦，黃師傅，請你講下捐錢嘅辦法啦。哦，好啊。冇知諗有難喎，黃師傅開到聲啦，點捐咪點捐啦。你唔好誤會喎，呢錢唔係捐俾我哋寶芝林，係要嚟救濟啲災民嘅。哦，總之邊個有難就捐俾邊個，大家中國人啊嘛，係嘛？我哋叫你燒過嚟。係。喂，有冇同人講過？冇，尤其是係你講過。乜你咁話我㗎？嗱，邊個講出去就嘴爛嘅。你爛梗。哎呀，猜你快咁到個世做咩啊？好彩我仲冇事啫，我哋都唔佔八啫嗬。係啊。哇，你哋都唔八，咁冇人八啦啩？佢哋唔止咁八，係唔止咁八。唔好講咁多啦，快啲我做咩？快啲去支持下啦。一定好靚嘅。嚟。哇，好矜貴啊！哎，咪住，講明先吓，我暫時放喺你度㗎咋，時下有錢我要攞翻㗎。係啦，點話點好啦，最多我貴啲嘢同你買啦，你攞嚟睇真啲先啦。
見到嗰樣嘢未？唔清楚啊，睇佢哋好似交流緊件好重要嘅嘢。唔好理啊，照搶啊！不過你哋記住，千祈唔好暴露身份。係，喂，你去啊，你接應。呢啲嘢唔見得光住㗎，你唔好咁快帶出嚟啊！乜嘢相啊？喂，話開話啦！做咩？搶嘢！搶嘢嗌大聲啲啊嘛！搶嘢啊！喂，發哥你好，多謝。喂，車仔，係咩事啊？你頭先撞到我喎。哦，對唔住。一句對唔住想走。喂，咁你想點啊？我要你跪低叩頭向我道歉。哇，唔係咁誇張啊嘛？唔使理佢嘅，佢就係同黨嚟。你唔好亂講嘢，我八婆。吓？你叫我八婆？都好耐冇人咁樣叫我啦，你咪以為我唔知啊？你頭先同嗰個人打眼色眉來眼去咁，你着西裝得噶啦，咪做你樣衰咧，差唔離身啊！三啊，細胞，細胞有冇事啊？我個緊，細胞，你個嘴冇嘢啊嘛？你哋如果唔跪喺度認錯，唔使支離開呢度。哇，真係我得幾交關喎你哋。阿雞，我講咩話？係喐佢啊！喐佢即係打交噶咯。唔好我喐。你講什麼啊？喂，咁打法我條鏈喺個袋度啊，點搞啊？叫你攞過嚟啊，阿雞！等翻我講埋佢一個。哇！呢個燈仔邊個嚟㗎？黃麒英個仔啊嘛。報紙諗嘅。你好叻仔啊！好犀利㗎！咩叫醉拳咧？喂，叫你個手打醉拳咩？飛龍啊嘛！我同你啊。睇下啊，冇問題。你好。飛龍，打啲最白先加分啦，佢哋。哇！哎呀，阿爸鬧㗎。阿爸鬧我啫。乘機打響報紙諗嘅招牌啊嘛，趁咗咁多人。喂，睇啲嘢咧，呢啲你睇睇。你班飯桶啊，4個都唔夠人一個打。對拳啊，唔係啩？幾好啊，係啊，唔錯啊，幾勁嘅喎。係喎，又唔係幾勁喎。切，你都唔識喎。走，走喎。做咩啊？唔好講咁多啦，係走就攬啦。小姐，小姐，依家未俾錢嘅喎。嚇？入黃太數啊？哦，好啊，行快2步啦。佢哋去咗嗰邊打。哇！啲人去晒邊啊？哎呀，唔係啊，去咗嗰邊啊。行啊！喂，我同阿姨去報警。喂，唔好報警啊！咩紅蜘蛛？哇！阿爸唔俾人走嘅喎。阿爸唔俾，阿媽俾。你打算再影響寶芝林個招牌，仲大鑊啊！哦。仲有啊，白酒、紅酒。喂，你個仔咁偷酒飲掂唔掂㗎？咩唔掂啊？溝女嚟飲先勁啊！
喂，阿仔，你有冇事啊？我諗飲多少少冇事嘅。吓，少少，嚟攞埋嚟，接住。唔該。你仲快到？哇，好近啊！咩酒嚟㗎嘛？我唔識啲雞腸喎，淨係識得個卡叉窿。好酒。呂洞賓醉酒提力千鈞。鐵拐李，全將失眾最穩陣。韓中利，鐵無抱情鬥心定。賤人荊州鎖後頭，張國龍醉酒拍門聽連環。南開王單提荊州攔妖婆。寒霜殿，琴碗擊空醉吹簫。黃仙姑誒。最當房，呢招咩啊？仙姑阿蓮，有呢招嘅咩？我都未見過。從過扣河邊洗手。米酒啊！你話仲要米酒？我邊有米酒啊？搵咯！喂，咗啊！你又俾人打？揸住！飛我！打先實有得鬥！係咪封咗啊？老豆都打，老豆，老豆啊，係你啊，真係老豆，父子恩愛。你係老豆，你又打交？打交。頭先究竟發生咩事你早啲嚟啊嘛！頭先飛鴻啊打得幾勁啊！嗰啲賊咧想咗黃太賣俾阿紅嗰條鑽石鏈啊！吓，你都俾唔少錢我你㗎做咩賣鑽石鏈啊？黃師傅，寶芝林有咩唔掂，你咪開聲咯，使乜借鎮將扶貧籌錢啊？寶芝林冇事啊，你賺咗佢錢，你保管住啦。你仲飲？我動手。黃太，仲飲啊！黃師傅，去翻先，我嚟幫你偷。我知走。做嘢你做咩啊？走啊！係老爺，慢慢行下，我走啦，再見。我走緊啦。做咩啫？喂，行去咩啊？望咩啊？跟住佢啊！翻去。同我賣廣告，我話你拆我寶芝林嘅招牌就真。哼！你個衰仔啊！而家全世界嘅人啊，都話阿黃麒英利用賑災嘅藉口嚟呃錢。你好唔掂啊！連我俾你嘅首飾都攞去買。
邊係賣啫？阿花話中意條頸鏈，想做一條，咁我攞去俾佢做版，有咩唔啱？仲話唔係攞去買？點解照老爺話四姨太問佢攞錢買呢啲首飾啊？你輸好多麻雀咩？啊！家下你唔俾阿花輸咗好多麻雀，呃佢老公錢嘅咩？人講你又信，我講你就唔信，係咪啊？你話？細花好嘢，頂得兩嘴。你跪好，服咗你。你睇你啊，追到你個衰樣啊！跪好，叫你唔好打醉拳，唔好同人打交，你而家乜都做齊晒，追到連老豆都打。你打老豆，打老豆，打老豆啊！打老豆，打老豆！喂，好啦，你咁大仔做咩啫？佢而家出手幫我啫嘛，我俾人丙喎，唔通唔夠人打都唔打得醉拳咯噃？你方佢會痛咩？一日都係你啊！我唔俾佢打醉拳啊，都係為佢好啫嘛。好啊，點好啊？唔通要佢幫襯在財寶嗰陣先至好咯？而家我真係俾你兩個激死啦！嘿，教而不是。啊！哎呀！哇！邊個將我呢盤金枝玉葉搞成咁嘅？真衰啊！唔記得連盤都抌埋佢添。雞骨草，你打呢個噃？大鑊！哎呀，老爺，你使咩咁勞氣啊？樖嘢咧係我唔覺意淋死嘅，條鏈咧係我輸埋咗攞去賣嘅，飛鴻唔肯打醉拳係我叫佢打嘅，酒咧係我灌佢飲嘅，你鬧我咧係啱嘅，你打死我咧好嘅。你唔好得寸進尺啊！你一個人將件事攬晒上身就得噶啦咩？啊，你唔滿意啊？咁打我咯！啊！你以為我唔敢打你啊？好，我都未打就喊。你打死我啦！你打死我啦！你係男人嘅話，打老婆啫嘛，打咪打。你打死我啦！驚你啊！最多咪一屍兩命，還要係你皇家貴用。咩話？你有咗？你仲跪喺度做咩啊？起身先啦吓！我唔起，你仲要我跪啊嘛？我跪俾你睇，我跪。哎呀，算我講錯啦，你起身先啦。好嘢，有細佬啊，好嘢。係啦。唔使你理我啊！我怕苦。你唔好咁啦。放我落嚟啊！你點啊？做咩嚟啊？我抽瓜。唔好咁樣啊！放我落嚟啊！點啊？冇事啊嘛？我旋轉三百落。喂！算我唔啱，算我唔着啦。跟我坐仲唔擔凳俾少拉坐。我都係先講啦吓。對唔住啊！你冇事啊嘛？你搞我嘅。唉，我唔覺意啫嘛。嚟，起身。有心嘅。你個肚冇事啊嘛？咪掂我。冇事。哦，咁就好咯。老爺，陳夫人有緊要事揾你。哦，好，你喺度唞下。阿爸好嘢，寶刀未老。多事。黃師傅，陳夫人有咩貴幹啊？黃師傅啊，你睇下呢支唔係人參嚟噶。我俾西醫驗過啦，佢話係有毒嘅植物嚟嘅。我知你唔會用假藥嚟呃我哋，不過我驚你俾人呃啊！好彩我老爺食咗半支咋，家下得翻半條人命啊！篤咩？養你咁耐都係你報恩嘅時候啦啩？啃啊！唔好意思吓，可伯即係去攞支解毒靈芝。嗱，你翻去煲水俾陳老爺飲，好快冇事啊！黃師傅啊，我唔係咁嘅意思啊，不過我嚟話聲你聽啫。我唔阻你教仔啦。唔好意思吓，對唔住。邊個做嘅？係少爺做嘅，唔關我事嘅。你
你知唔知俾假藥人食會食死人噶？吓！我寶芝林嘅聲譽俾你敗壞晒啦！細爸，阿爸做一支人參啊！我打死你！佢梗係知啦，唔係我使乜買條鑽石鏈，就係想買翻支人參俾人啫嘛。開翻後尾枕添。你個仔為咗幫你瞞稅啊，將支人參擺咗人哋嘅行李度，卒之唔見埋咯。幫我瞞稅，混帳！我黃麒英做人窮，要窮得清白。餓死事小，失節事大。你睇下你教仔啊，教似咩樣啊？你中意飲酒係嘛？我就俾你飲飽佢。飲啊嘛，飲啊！打佢！飲啊！飲啊！打佢！你咁還手？我養到你咁大，你同我扯！我黃麒英要你個咁嘅仔，扯！你同我扯！老爺，你哋唔好咁啦！老爺，你走啊！你走啊！李紅，你走！你哋唔好咁啦，兩父子。老爺，唔好啊！走，快走！你黐咗線啊！嗰個係你老豆嚟㗎！你走！你走！李紅，加把火，仲冇追！睇個草嗰邊啊！收錢啦，老闆。多謝。喂，攞錢啊！馬上嚟三哥，馬上啦！哦。飛鴻啊，其實你老豆唔想你撩事鬥非，都係為咗寶芝林個招牌嘅啫。我同你唔啱傾，我已經我老豆一杯。點啦？飲。好啦好啦，飲埋呢杯唔好飲啦，傷身噶。唉，點歌啊？去點歌？先生點咩歌啊？怨恨老豆，我自己唱。怨恨老豆。好啊。怨恨老歪豆，幾番將我追殘，唔覺令我心咩漏。打老豆，我係錯手。唉，怕打親佢話我尋咩手，佢教仔啊像教阿狗，去街都冇自由，溫馨嘅從未有，父愛今生難求，我怨恨老一竇，狠心趕我，狠心趕我，就係佢啦！我仲以為係恐龍添，唔係啊！你唔好以為佢醉啊！好，好，就睇下你點玩醉拳。深夜啊，你哋唔好嘈住人瞓啊！喂，你做咩啊？
關你事，唔關你哋事啊！邊個多事打邊個，快啲走！喂，睇嘢還睇嘢，唔好多管閒事。點解唔該啊？我想領教下你嘅醉拳。醉拳，阿爸唔俾打醉拳。跟住啊，佢扮嘢㗎咋？點解會咁嘅咧？佢今日都好犀利嘅喎。行去，喂，做咩打人啊？唔關你事，企埋一邊。拉佢，唔好俾佢埋嚟。兄弟，你食懵咗啊？咁多犀利？唔係啊，佢今日都唔係咁噶，好犀利噶。唔信你問下佢哋啦。冇乜用喎。你啲醉拳啊，冇犀利嘅，打嚟睇下。咩啊？咁叫醉拳啊？趁佢醉，攞佢命，去！喂，癲咗啊！咁多人望住，攞翻個槍咪算咯。醉拳之王，咁鬼肉酸黃飛鴻嚟嘅喎。黃飛鴻，黃師傅喺嗰度啊，仲有一個暈咗啊！飛鴻，嗰個咪佢老豆咯，唉，真係收咩啊！唔使難過嘅，記唔記得啊？我哋細個嗰陣時啊，咪成日唔着褲打出個姑姑四圍行嘅。最衰嗰晚我唔喺度啊，如果咪就冇事啦。唉，少爺啊，你唔好咁啦。我講個好消息俾你聽啊！你知唔知啊？全省成啲姑娘咧都話想嫁俾你啊，開心啦應該。你唔好咁啦。抹下個面啦，阿爸咧喺花園度啊。飛鴻曾經用醉拳打贏過人，就念念不忘。我唔俾佢打醉拳係有原因嘅。其實醉拳幾好啊，打醉拳一定要靠飲酒，飲得多就會醉。鬼話打人連企都企唔穩，所以佢今次係出事。咁飲少啲咪得咯？釀得啱啱好，等酒精發揮興奮同麻醉作用，令你打人又大力啲，俾人打亦唔覺得痛，好似好威猛咁。但係酒係會越飲越多嘅，最後會為咗醉拳而變成酒徒，咁就唔值得啦。不過每一樣事物都有好有壞，好似水能載舟亦能覆舟。有時為咗警惡懲奸，飲多一兩杯都情有可原嘅。好深奧喎，老爺，你講咗等於冇講。點解？咁點先算水能載舟？點叫做水能覆舟？幾時飲？飲幾多先算啱啱好咧？我以後都唔飲酒。咁大個仔你真係啊！嚟起身啦，你醜唔醜嘅啫？快啲多謝你兩個朋友啦，講啦，多謝人啊！佢發唔發現啊？喂，唔好搞佢啊！瞓咗覺啊！係。
晶啊，聽日先啦吓。我揾黃飛鴻，揾佢做咩？揾佢攞翻啲嘢。夜媽媽攞乜嘢啊？唔話得俾你知嘅。吓，方你唔係嗰班衰人，係咩？裙底腳，喂，你唔好誤會啊！你呢個狗賊！你講咩啊？喂，一股啦喎！喂，蝦我細胞！我嚟幫你。佢打我個肚啊！阿爸啦，救命啊！救命啊！打佢！好痛啊！揸低啫，唔係阿爸點出手？飛鴻啊，嗰係。咪喐啊！使唔使你打死你㗎？我叫你啦，我咪喐啊！你叫你咪喐咯。啊！哎呀！好笑啊！在下黃麒英未請假。黃師傅不愧係民團總教練，在下福文琪。福文琪，本州最後一個武舉人，失敬。失禮失禮。請。好。請。請。細媽，阿爸話咩老舉話？唔係老舉係冇舉，冇舉即係冇嘢舉咁解，明唔明啊？哦。唔明都冇計啊。唔明。我唔揾到啫，問清楚啲啦。邊度啊？有冇啊？冇啊。咁喺邊？係啦，揾到得個草。你做咩啊？好熱啊，喺度唞下涼咯。尊夫人真係風趣。我帶翻嚟嗰個石頭咧，咩石頭啊？呢個咩嚟㗎？唔知啊。係咪我帶翻嚟嗰嚿啊？揾到啊！喂，我啱啱用到熟手，你又攞翻走啊？不過前輩，你由北京追到落嚟廣州，終於攞翻個玉璽，都算不虛此行啦。係啊，玉璽係代表中國嘅王朝。係啦，前輩，其實中國歷代到而家有咁多個皇帝，少金個玉璽有乜所謂啊？嗱，佢今日搶走個玉璽，如果你唔制止，聽日可能拆埋咗長城，咁以後啲子孫就要去到外國，至睇到中國嘅國寶八國聯軍為咩事攻入北京？無非都係想瓜分中國呢個肥豬肉啫。所謂弱肉強食，你自己都唔振作，人哋仲會同你客氣咩？有強權武功你係必然嘅，你有本事人哋自然會尊重你。所謂人必自侮，而後人侮之。係，多謝前輩指教。飲杯。咦？忽然間靜英英嘅。係喎，啲人唔聲唔聲走晒嘅。等我睇下燦嚟未先。哇！成條街都冇晒人嘅。死佢哋！哇！好多人啊！你走先。
點啊？冇問題啊嘛。我哋班虎頭兄弟做嘢從來冇失拖嘅。係咁啊，最好啦。姊妹，退沙，退沙啦！好，進去。做咩你哋？今日冇船開啊！仲企喺度做咩啊？走啦！走啊！走啊！走啊！前輩，你放心，我哋會幫你搶翻嚟，幫你搶翻嚟嘅。你哋，前輩你頂住啊！我同你分報紙啊，我阿爸咩都識醫嘅，你唔會死啊，佢會救你嘅。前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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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諗緊乜嘢？冇嘢。Right? Here, carry these for me, will you? Why didn't you drop those books? What?
入嚟都唔叫我，你都唔叫我。揾到晒未啊？揾到就走咗啦。吓，喂！喂，咁Mark點揾啊？有冇帶火啊？有啊，仲點？你哋上嚟攞翻呢樣嘢，你真係諗得太容易啦！我已經影咗你哋嘅相，偷入領事館就等於侵入人哋國家，我想點處置你哋都得，夠膽咪殺咗我哋兩個！我頭先講嘅嘢，你哋明白晒啦嘛？係明白。我哋成日想埋寶芝林笪地都買唔到，今次有機會趕走板功夫佬。係啊，佢寶芝林都威得耐啦，而家輪到我哋惡啦，搵人話俾寶芝林聽，佢個仔偷入我哋領事館，意圖不軌，睇佢有咩講。只要佢肯平啲埋沙面笪地俾我哋，咁佢嘅仔就冇事啦，我哋亦有夠好瞓啦。簡直不知天高地厚，領事館等於人哋國家嘅領土，先至闖入啊，格殺勿論噶。哼，我就唔信佢哋惡得咁交關，我去救佢。坐低，你估咁容易啊？嗰隻俾人捉咗都夠晒麻煩噶啦。佢哋都係想做英雄啫，又唔係為非作歹。一日都係你啊！成日教佢精忠報國。一啲母親尊嚴都冇，你而家怪我咯？我求下你哋諗下辦法啦。你諗啊？冇啊！有咩辦法？英國人想要嘅無非係沙面嗰笪地啫，咁你即係叫我雙手送笪地俾人啦。佢做英雄，咪由得佢做咯。我當生少個。哦，好啊，你唔救佢啦嘛？我求佢阿媽救佢。家姐，你個仔而家有事，冇人救佢。你有靈有性嘅話，就快啲顯靈救佢。放咗佢哋。Okay, release them. 冇嘢啊嘛，阿媽喺嗰邊。黃師傅，媽，佢哋打得你咁傷，我打得佢哋仲傷。阿母，師傅你冇事啊嘛？冇事，平我傷啫。師傅啊，我哋搬去邊度啊？咩搬去邊啊？黃師傅將沙面笪地賣咗俾人啊！咩話？阿爸做咗啲咩？黃師傅為咗救你哋兩個，將沙面塊地監平監賤賣咗俾領事館啊！飛鴻，阿媽有邊次唔爭你？不過今次都爭你唔落。你唔好以為學過功夫就可以強出頭。我真係後悔冇聽阿爸話。你而家後悔係真正嘅後悔，不經一事不長一智。你而家明白都未算係太遲嘅，今次當我一個教訓。而家冇事，翻去。查下幾時又選去香港？10日之後。我哋啲貨趕好晒未啊？係，已經趕好晒噶啦。暫時封藏，停工，我下佢嚟先，等呢批貨安全，
運作出去之後，再請個班平啲嘅工人。係。你話加班就加班，加班就個打緊跑嘅，點解又話要停工？一啲表示都冇，搞到我哋唔三唔四，話都冇得開。我哋喺議會嗰條理論，可以有理論嚟嘅。阿燦，咩事啊？佢哋慢慢先講啦，我查過㗎啦。咁啊打我哋班人係火生間鋼廠嘅總管嚟。係啊，阿燦算啦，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算，嗰條友好招積㗎，我哋話唔加班就即刻俾佢打啦。係啊，話停就停，你睇下，一啲表示都冇。係啦，點解忽然間會停工咧？我發覺嗰班鬼佬最近古古惑惑咁封咗間廠，我諗唔翻係好嘢。飛鴻啊，咁點啊？不如你同興叔翻去查下咩事，睇下係咪真係有蠱惑。哦，到時再諗辦法啦，好冇？走。係。好似好名貴喎，點解要將啲古董溝埋啲鐵道運出去咧？我要話俾佢哋知，快啲去。喺嗰邊啊！快啲走啊！唔好理我啊！少爺，我哋走啦。飛埋呀！嫂夫人，咁多位好聲行啊！嫂夫人再見，慢慢行。你小心個肚啊！得啦。飛鴻，阿爸，唔使啦，繼續寫字啦。你知道點做㗎啦？我會記住你嘅說話。今次我要去災區幾日。放心啦，有事包喺我身上。你而家粗身大細，小心身子啊！係啊，我會㗎啦。好啦，我走啦。係啊，老爺啊。我諗過啦，如果生仔咧就叫做皇帝，好唔好啊？好啊。生女就叫皇妃。你話點咪點咯？你而家先至4個幾月。你唔俾我早產啊？唔好講埋你咁嘅嘢啦，我去幾日啫嘛。好。飛鴻，記住啦。得啦，行得未啊？行得啦。得啦，我會睇住飛鴻，唔會俾佢鬧事啦。你放心啦，路上保重啊！喂，出得嚟啦！佢哋真想偷運啲國寶出去，唔清楚而家點添㗎？都係我害咗佢。咪咁傻啦！佢哋偷我哋啲國寶，係中國人啊，都唔容許咁做嘅。細媽，而家點啊？跟我嚟。細媽，去邊啊？打佢個仆街咯！阿爸先冇啊，你而家粗身大細㗎。4個月啫嘛，算得係咩啫？伯母啊，有咩事嘅話，好難同黃師傅交代㗎。咁又係，算佢發瘟大命。不如咁啊，搵得返佢哋幫手。好啊，我搵多幾個人嚟。橋頭見啊！行啦。嚟，我哋去。小心啊！係。如果我有咩事，你要照顧阿爸。我睬過你把口啊！你咁冇志氣，點做我個仔啊？咁我去啦。飛鴻！打唔贏，唔好翻嚟見我。係細媽。要求地補償，要求地補償，要求
啦，做咩啊？走！交翻啲國寶出嚟，我一個都唔放過。Bullshit！你只講廢話，即刻就快啲放翻輕叔出嚟。唔係就對你哋唔係。點唔係啊？放佢哋走！我開槍！我知佢喺邊。好，你睇住佢。黃飛龍喺出邊入緊嚟啊！咪睇住佢。咪住！你知唔知你係做緊咩？佢幫外國人偷我哋嘅國寶，你仲幫佢？國寶肚餓可以當飯食咩？就算佢哋唔做啊，大把人做啦。我唔會俾你咁做。乜你可以咩吓？剝你公主嗰鑊啊！你個底我哋起清楚晒啦。喺領事館仲打你唔夠啊？我想試多次。好，今次要你有命嚟，冇命走。講佢唔會死嘅，同佢做記啦，喐佢，喐佢啊！
醉拳不外如是啫。我啲拳仲勁啊！水能載舟，亦能覆舟。而家乜水都救你唔到啊！
啱好，命長。I want to thank Fei Hung for his role in returning the stolen antiquities and on the arrest of the ambassador. None of this could have happened without the support of his loving father. Ah, well, we need more fathers who treat their sons like that. You should be very proud of him. So where is he? Fei Hung is still feeling some of the after effects of all that he's been through. We hope he'll soon be on his feet. I am sure that he will come to you as soon as he can. Oh, and he better. I've got a job for that boy. Oh, I am certain he will be most pleased. Count to three. 1, 2.